係啦，咁咧Cindy，我想問咧我哋今次頭先講第3次啦，咁咧第一集咧係即係短敘 column 裏面第一集咧就係我講呢一個嘅即係宏福苑嗰個情緒嗰個管理啦。咁第2集就係講關於即係澳洲你去澳洲見啲樹熊啦，即係係啦。咁今次就係第3次就係我同你一齊見面啦，係啦。咁有咩你今次有咩題目想同大家講嘅咧？我估可以講下春天啦，英國嘅春天。點解你今次會用呢個春天為題咧？我哋嗱，因為以前我哋喺即係未嚟英國之前咧，其實春天對我哋嚟講咧，其實就即係冇咁雀躍嘅，因為即係以前住嘅地方咧，春天咧就係潮濕啦，跟住咧啲牆就出晒水啦，咁其實春天俾自己嘅感覺咧唔係咁強烈嘅。咁而家嚟到英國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咧春天呢個感覺咧係會強烈咗好多嘅。我又講下春天，我記得即係好多人都話英國咧嗰個嘅冬天咧真係好攞命嘅，咁尤其是因為係日短夜長啦，咁即係夜晚時間好多，咁到咗春天咧就嗰個感覺就完全唔同。even 可能我哋今日錄影係3月尾啦，咁就啱啱其實係前日就係啱啱踏入呢一個夏令時間。咁夏令時間第一就係睇到好長，即係個感覺時間上長咗啦。第一，日長。第二咧就真係我自己覺得喺2月中開始我就睇到開始個天氣轉變啦，即係例如冇咁凍啦，相對地冇咁凍啦，相對地同埋咧日頭嘅時間多咗，光嘅時間多咗，咁就變咗個人咧精神咗。同埋今年嘅英國嘅冬天咧有啲特別咧，就係不斷咁落雨啊，落雨落得好勁嘅，咁所以就更加顯得出一到春天咧，即係呢段時間就少落雨，咁就更加顯得出即係冬天同春天個分別咯。係嘅。咁咧喺呢度都想講少少咧，其實咧，你知唔知道咧係呢個夏令時間咧，其實係咩人提出，同埋幾時提出嘅？哇，唔知，真係唔知。講下少少資料啫。咁其實咧，夏令時間咧，原來咧呢個咁嘅諗法咧，即係話希望用多啲日光，即係去即係令到個生活比較即係即係好啲嘅呢個概念咧，其實係美國人提出先嘅。OK，係啦，咁就喺1784年。哇，17哇，係啦，咁當時嗰個美國人咧就係話想利用日光，然後咧就減少啲蠟燭。咁但係當時啲人咧覺得佢都係一個幽默嘅建議嚟嘅啫，咁樣就唔係未有實行嘅。咁咧就跟住咧，其實咧就係到幾時咧？係1907年。係啦，咁就有人就出咗一本小冊子，咁咧就係想係話即係就係講啦，可以係利用即係陽光嘅時間就減少用蠟燭，但呢個咧都未真正實施。咁真正實施同埋真正採用嘅時候咧，原來咧就係來自第1次世界大戰。係啦，咁當時咧係希望減少用煤啊。係啦，咁然後增加嗰個工業嗰個生產效率。咁第一個實行嘅國家咧，都唔係英國。喺邊度咧？德國。係啦，咁咧就係德國開始用，然後咧就跟住咧就係英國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會出現咧，就係每一年嘅3月最後嘅一個星期日，就會撥快1個鐘。咁呢個就係夏令時間啦。咁然後每年嘅10月最後一個星期日咧，就會撥慢1個鐘，就係恢復一個叫做冬令時間咁樣啦。咁一個嗰個來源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呢個概念大家就係咧即係好似係如果我哋同香港時間作呢一個嘅對咩咧，就係如果冬令時間咧就係英國比香港咧係慢8個鐘嘅。咁但係咧，如果係夏令時間咧，就係英國比香港咧係慢7個鐘嘅。咁即係撥快同撥慢，咁所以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即係3月尾4月開始咧，就係英國比香港咧就係慢7個鐘嘅啫。係，冇錯。但係冬令咧就係會慢8個鐘啦。係啦。咁啊，除咗講下即係呢個即係時間之外啦，即係真係個時間。其實睇到春天，即係點解我哋今次會講？我哋話呢個 channel 係
除咗講一啲嘅即係我自己比較主要係講財經啦，你同我就會係講多啲係英國裡面嘅生活嘅嘢啦。我哋今次講生活點滴，講英國點解講春天咧，就係、好睇到英國嘅春天。即係其實我諗相信歐洲好多地方都係咁嘅，即係我講緊係即係北歐啊嗰啲。咁你係西班牙或者希臘嗰啲就另一個都有啲唔同嘅，但係咧相對地咧我哋上少少啦，即係喺嗰個嘅緯度高少少嘅地方咧嘅歐洲咧就會相對地係即係冬天同夏天好睇到分別。咁所以我哋今次真係因為第一次我哋咁樣去溝通啦，即係咁樣去做啦，有想俾大家春天有一個新開始啦。春天其實代表個新開始啊嘛。係我估喺呢度嘅春天咧，其實你係唔難察覺嘅，唔係因為佢潮濕或者啲水出嚟，係你突然間一夜之間咧，你望出去咧，係周圍咧嗰啲花係突然間咧，好似sparkling 咁嘅，佢就話爆就爆噶啦。咁英國嘅春天咧，第一種開嘅花咧，你知唔知？櫻花未係佢。其實咧呢個好同我哋農曆年咧好相關嘅。其實第一種嘅花咧，其實你會突然間喺路邊咧見到一啲黃色啦、白色啦，好靚嘅。咁其實佢係 daffodil。咁其實咧，我哋有個俗名就叫佢做洋水仙。咁你就見到啲黃色啊、白色嘅洋水仙咁喺度啦。咁又會令你會感受到，咦同農曆年好有關係。所以呢個咧，春天第一種花係洋水仙。咁啦，隨即而嚟咧，第二種花咧。就一定係頭先阿 Mike 所講嘅櫻花。係。咁好啦，我估大家即係無論你係睇喺世界咩角落咧，其實櫻花咧都會令你即係會吸引住你嘅。咁呢櫻花咧就係如果我哋喺日本睇啦，或者喺唔同嘅地方睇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會去啲公園啊，或者一啲好大片嘅種滿櫻花嘅地方睇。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咁喺英國咧就其實咧就係會係，其實你喺街角路邊咧都會見到櫻花。咁兩者嘅睇法有啲咩分別咧？多啲少啲，冇錯，就係多啲同埋少啲。好啦，當你去到啲譬如 Battersea 啊、去 Greenwich 啊呢啲 park 去睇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係一個櫻花放題。呢個櫻花放題咧，佢有有好多嘅花啦，好多花咁，同埋有好多人啦。咁咧有一個即係大家一齊去共享一個即係櫻花盛放嗰個氣氛，咁啊同朋友一齊去打卡。咁呢個係一種嘅感覺。但另外一種感覺咧，就係我覺得係街角嘅櫻花咧，就俾你一種小店啦。即係我哋除咗放題，我哋有小店。呢個小店係同你咧係息息相關，因為喺我住嘅地方個街角咧，咁有一棵櫻花。咁每年咧，你就會睇住佢，即係其實佢係反映你嘅生活。佢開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哇，即係我個朋友翻嚟啊，即係有呢種咁嘅感覺。係啦，跟住佢開完花，跟住啲葉會出，然後跟住去到秋天會落葉，咁當然冬天就係得翻啲樹枝啦。咁呢種感覺咧係令你感受到咧大自然同你一種嘅關係。佢會令到你個情緒花開嘅時候，你唔多唔少嘅心情都會係開朗啲啦，會令到你同大自然咧產生一種嘅即係好微妙嘅一種關係。即係街角嘅櫻花係你個朋友啦，我覺得。其實喺香港嗱，我要講多少少背景先。我哋咧係住喺倫敦嘅，咁所以頭先講Battersea 嗰啲咧就係我哋倫敦。我哋我相信可能即係上少少英國嘅上少少嘅地方又有唔同嘅，我諗都係櫻花嘅，不過咧應該有另一個景象，我諗都好靚應該。咁同埋想講多少少就係咧香港同英國嗰個嘅分別，因為我哋嘅觀眾其實有香港住喺香港嘅香港人啦，有住喺英國嘅香港人啦，亦都有華人啦。我會落翻字幕位啦。咁所以都想講咧，其實即係以香港為例咧，其實香港嗰個嘅春天咧尤其是近呢10年啦，只係熱同好熱同好熱，非常熱咁啦，同埋係冬天 OK 嘅，但係一到春天咧就好潮濕噶啦，即係濕到啲牆會出水嘅。咁英國咧好多人都話英國係霧都啊，尤其是以前係即係工業
時期嗰個嘅倫敦啦，就好多霧啊，好多廢氣啊咁。但係即係近呢幾廿年其實都即係可能因為個工業就少咗好多，我都唔知好定唔好。咁但係就相對地個空氣就好咗好多。咁但係同埋其實英國嗰種嘅濕同香港嘅濕又好唔同嘅，即係英國其實個濕都只係因為落雨所以濕嘅啫，但係就唔會係你唔會 feel 到個牆出水啊，唔會必水啊，即係你唔會見到牆流汗啊，咁係好唔同嘅。咁所以英國同香港個春天就另一樣嘢，即係如果我見到香港春天，哇你一知道潮濕，哇春天嚟啦，即係嗰種感覺係咁。但係呢度就係好唔同嘅分別，就係因為香港本身嗰個日短夜長冇咁誇張啦，即係如果英國嘅冬天可能係3點鐘就3點零4點就天黑㗎啦，咁所以一到過咗一個嘅冬天之後，春天咧個開始就嗰個日長就去至到6月中係最長啦，係啦嗰段時間之後就又再變翻，即係過咗夏至之後就又變翻將嗰個日短嘅日長時間又開始慢慢縮短，即係一個咁嘅循環。咁所以好睇得到春天英國嘅春天其實係同香港嗰個分別係好唔同，即係兩個地方都有佢嘅美麗嘅，因為其實香港嘅春天嘅花都好靚啦，好靚。咁但係英國嘅春天就睇到係嗰種光，即係同光同黑嗰種嘅分別，所以令到大家好有頭先你講嘅 sparkle， 即係嗰個一睇啲花，你見到啲花一開咧就知道哇春天嚟啦，人生充滿希望，即係唔係話冬天冇充滿希望，但係春天個感覺就覺得哇，終於日長翻嚟啦，即係唔使咁 depress 嘅情況咯，係啊，係嘅，咁其實都係嘅。譬如香港嘅春天，咁可能佢未必喺街角會有好多花，咁一樣其實都會有花卉展咯。只不過就係因為我哋喺冬天因為凍咗太耐，咁春天嘅花又加埋天氣回暖嘅時候咧，個感覺咧就會強啲咯，喺呢一方面。咁其實 Mike， 你知唔知其實咧？當櫻花開完嘅時候，咁跟住係開咩花係出現？我係唔知嘅。係啊，冇錯，都估到你唔知。咁咧，其實跟住落嚟咧，其實就係鬱金香。哇！係啦，跟住即係其實喺歐洲都係啦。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其實荷蘭嘅鬱金香就係而家開始就即係都會好靚啦。咁同樣春天嘅英國都係鬱金香啦。咁再數落咧，去到大約係4至5月嘅時候咧就係南明花，OK， 係啦，咁其實就 bluebell，OK， 咁即係南寧花，咁再數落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係到紫藤，係啦，咁然後6月咧，其實咧就係玫瑰，咁呢啲就係即係喺英國嚟講咧，即係喺近即係秋天之前咧，其實就主要呢幾種嘅花咧，就會係成為即係英國裏邊即係大街小巷啊、唔同嘅公園啊見到嘅signature嘅花朵啦。不過我想講就係咧，因為我其實近呢年齡咧，成日會去我哋有條即係河啦，即係 River Thames 係啦，咁咧。嗰條河咧，其實我一路都覺得咧，係如夏天即係春天啦、夏天啦、秋天咧，直到可能秋天咧，啲花就可能冇乜嘅啦。咁但係咧即係我當我愚昧啦，我其實真係即係我係比較愚昧。咁所以咧，但係冇諗過咧，原來我有時喺冬天咧行河邊，我都會見到唔同嘅花嘅，即係冬天有唔同嘅花。咁我又覺得哇，其實萬物真係好有趣。縱使天氣好凍啦，其實啲樹已經落晒葉啊，即係光禿禿啊、禿頭。咁但係唔知點解喺嗰個嘅草即係草嘅側邊咧，都有啲花咧。尤其是我覺得好似係咪啲小菊花會喺冬天都會出現下㗎嘛？菊花就應該係秋天，係啦，秋天係啦。冬天咧，其實咧係有雪，佢個名叫雪花蓮啊，係啦 ，snowdrops，係啦。咁同埋咧，仲有就係番紅花。哇！咁佢哋咧就係喺冬末嘅初春咧，其實都會開嘅。咁啊，你做咩想問我？你今日會唔會出去睇花？我會，不如嗱，你有冇資料再補充先？如果冇我又問下你，即係問下大家傾下偈啦，即係嚟到英國暫時冇啦，暫時冇。好啦，咁我哋就即係都想傾下，我哋盡量個時間都唔好太長啦，係啦，咁我哋都傾咗15分鐘。
其實嚟到英國之後先，你開個 topic 係講花啦。其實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其實一路都係講緊一啲即係透過一啲好似好宏觀嘅嘢，或者一啲或者一啲現象或者一啲嘅細微嘅嘢，去將佢講咗個現象之後，再講翻一啲好微細點去 micro 翻嘅嘢。咁咧我哋好中意喺即係我同你嗰時傾嘅時候咧，我哋話我哋好想喺個節目裏面咧講多少少人性或者人嗰個嘅人性嗰種狀態，或者係即係有咩啟發啦？咁啊簡單嚟講就係你對於呢啲事物有咩睇法啊？一啲美好嘅睇法啦。咁所以係啦，你開呢個即係春天花嘅題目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你有冇即係會有啲即係譬如講下，即係你嚟咗英國之後嗰個嘅有咩感想啊？或者其實你睇到啲乜，或者點解 inspire 到你要講呢個題目咧？除咗好靚之外，生活啦，生活其實係離不開你周圍嘅人、物或者事啦，嚇咁而天氣同埋大自然咧，呢個係喺以往嘅即係未嚟英國之前嘅日子咧，其實係好少，即係因為生活匆匆啦，即係時間又趕啦，咁好多嘢你係會要去處理同埋做。咁嚟到之後咧，相對嗱，所有嘢都係相對，生活咧就變得冇咁好似坐過山車咁，即係你喺香港可能你要衝好多嘢，咁嚟到之後咧，你會嘅你個生活你會去翻一啲生活上邊一啲嘅小節去感受同埋領受。咁我覺得春天係一個令到人可能喺冬眠之後，即係冬天你會少出外，你會減少一啲可能活動，係啦，因為加上係個日個短夜嘅長，咁其實基本上我哋嗰陣時基本3點幾4點就天黑，咁你會喺屋企。咁但係你嚟到春天嘅時候，周圍個陽光嘅時間又多咗啦，周圍就好靚啦，咁會令到你係會有活力，再去即係重新喺春天裏邊真係計劃啦，你會計劃啲嘢嚇，點樣嚟緊嘅時候我會做啲乜嘢啊？舊年有啲咩陋習會改咗佢啊？咁所以呢種嘅喺生活當中同周圍嘅人物事或者特別嘅大自然嘅關係咧，我覺得係以往我好少。未必可以感觸，即係去感受到啊！咁譬如而家就算揸架車，你其實一路揸嘅時候，你會見到唔同轉彎有一棵花，嗰度有一棵花嘅時候，你個腦係會刺激到你會去諗一啲可能新嘅意念、新嘅理念，或者係點樣去真係關心大自然嘅環境同自己個關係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點解我會想講春天同埋花咯。我自己就好睇到，即係都嚟咗呢幾年咧，其實好睇到香港同英國嗰個分別嘅，即係天氣。咁但係咧無論係咩，我更加喺呢度會睇到咧，其實人嘅渺小，因為譬如香港咧，我哋好忙，以為好多嘢想去。一日都生活好忙，可能一日跑3個活動啊，即係朝頭早、晏晝、夜晚、早餐、lunch 同埋 dinner 同人食飯啦，好多活動好衝，即係我以為自己係可以控制到一個人生嘅，即係嗱，雖然唔係話等於我就控制人生，但係我控制到一啲嘢嘅時候，我就覺得我好似有啲 planning，我去行，我覺得我好似掌握到一啲嘢，掌握到未來啦，或者其實可能香港科技都進步好快嘅車。咁你可以一日可以到3個地方、4個地方不等。咁但係嚟到呢度咧，其實就一來地方大啦，個交通都比較冇咁方便啦呢度。咁二來咧，其實好睇到咧就係好多嘢唔係可以自己控制喺呢度。我好簡單講就天氣已經唔係自己控制。即係頭先講點解我哋會開呢個嘅春天題目，就係因為英國嘅冬天真係好屈嘅，即係 I mean 我嚟講啦。咁因為短嘛，原來日短係真係好幾影響到某啲人嗰個嘅腦嘅狀態嘅。咁所以咧會令到佢哋好容易有一個嘅即係唔開心啦，或者係比較鬱悶嘅狀態，我唔會用抑鬱悶狀態。咁所以會令到即係可能雖然有啲叫做即係land therapy 嘅嘢啦，咁但係真係
你睇到一盞燈同你真係望見出邊個陽光又真係兩回事嘅，咁就會睇到你同埋有啲嘢你控制唔到嘅，即係例如頭先講有啲鬱悶你控制唔到，雖然可能你可以做喺屋企做好多嘢，even 喺公司都可以做好多嘢，但係你一行出去發現咦又係天黑嘅，嗰種鬱悶喺度。咁二來就係嗰個大自然係令人更加 humble 嘅，即係我唔係話香港我唔 humble， 香港我都 humble， 即係佢一打風我都 humble， 我啲時間都 humble， 打風啊或者即係落大雨啊，紅色黑色嗰種我其實成日都好 humble 對嗰個天氣，但係我呢度好睇到就係四面我哋英國環島咧，四面都係海咧，哇！即係可能突然之間啲風吹埋嚟，即係你 set 個頭靚咧，吹個頭靚，你出到街咧就啲風已經吹到你冇晒啦。香港就係熱到冇晒冧晒啦，呢度就吹到啲頭髮揈晒後面啦。咁所以兩種好唔同嗰種嘅狀態，但係呢一度就係你會睇到更加原來人生係好我哋能夠控制嘅嘢唔多，咁但係唔代表我哋唔計劃啦，即係我哋都要計劃，盡量做到最好。但係原來有啲嘢我哋係要順住個天去行，即係順住個天命，即係天啊唔同天命啦，順住個天去行。有時今日 plan 咗係我想去行公園，點知突然之間落大雨，咁嘅時候可能。呢啲情況喺香港少啲出現嘅，因為可能喺香港一落雨就成日都落，或者都有突然之間落好大落好少，但係天文台準啲嘅，呢度係一啲風飛得太快嚟得太快，所以預測得唔可以好準確，即係唔係話呢度天文台差，而係因為變得好快啲嘢，咁所以呢度嘅嘢係變得好快嘅時候，天氣變得好快，一落雨或者突然間好大風，你係估計唔到，咁所以就永遠嘅狀態就係可能要預備多一兩件衫啦，即係多一兩件外套啦，有時會預備把遮啦，即係香港都會。但係其實最令我睇到就係點樣順住天去行，就係我縱然預備咗好多嘢，我預咗會係有取落雨嘅狀態，我做咗陽光嘅狀態，但係我點樣喺陽光同落雨嘅狀態裏面，我仍然都係處於一個活在當下咧。即係呢個係我喺呢幾年好感受到，因為我都控制唔到。咁所以其實就係一個控制同埋你個擁抱咯，即係我哋控制唔到嘅時候，我哋可能係會避佢，係啦。反而就係頭先阿 Mike 所講嘅就係，當我哋無法控制所有嘢，但我哋當喺一啲我哋即係唔能夠控制嘅嘅環境嘅相處當中，好多時大家就係你點樣將佢擁抱，將佢擁抱，然後將佢再搞完一大輪嘅時候咧，咁可能你就會有新嘅諗法咯。係啦，我哋就擁抱，所以我哋而家好習慣嘅，即係我都好認同就係，即係 set 個頭好靚冇用嘅，你出去就冇咗噶啦。咁所以我哋冇唔緊要，我戴翻頂帽或者撥一撥佢，咁我哋就係喺我哋即係嗰個生活當中點樣去面對一啲我哋相對唔能夠去即係咁容易掌握在手裏邊嘅嘢。係啊，即係我諗其實唔係淨係英國啦，其實我諗即係 anywhere 都係人生都係即係plan 咗一啲嘢，咁但係出到去就打風啊、落雨啊，或者好美好咁美好嘅時候都係短暫嘅，但係落雨嘅時候都係短暫。即係我諗係 up and down 嘅過程，但係點樣去喺當中去仍然去頭先講擁抱啦，或者係我點樣 enjoy 嘅過程咧，又或者係縱使落大雨我都仍然堅持行落去咁樣，我要去到目的地或者陽光普照曬到即係曬到爆廠嘅係啦，咁我都仍然堅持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可能中間會唞一唞，但係如果好危險，梗係唔行啦。即係如果個泳池嗰度好危險，會落大雨有個氹，咁係唔去。咁但係如果我 foresee 到原來落雨，但係原來都係我仍然可以行嘅，堅持到，我都會繼續做。咁呢個就係即係點樣去拿捏計劃控制順天順其自然嗰種做法咯。係啊。咁我哋今日24分鐘喎，好犀利啊！好犀利喎！我咁樣吹啊！好啦，咁我哋咧逢親短聚咧，我哋就咁嘅計劃咧，就係基本上我哋每個月咧有2條片，咁但係個時間就都仲要去定一定，因為我哋都 run 咗半年啦，咁大家都開始，我同你都開始知道有啲默契點做，咁我哋就會係逢親每個月嘅
總之月頭同月尾啦，咁月頭就會出條主片，月尾出呢條副片，咁或者係調翻轉啦。咁但係總之我哋呢條短片呢個短劇係一條叫做副片，即係大家 chit chat 傾偈嘅，可以俾大家唔使咁 heavy 嘅，即係諗咁多嘢啊，即係好似有時睇我啲財經嘢啊嗰啲好鬼多數字。呢個係特輯嚟嘅，你嗰個好鬼多數字。咁或者係就算講法國都唔知點解突然之間講下啲日本文化，突然之間講下歷史啊，即係啦咁太多資訊啦，咁所以呢度我哋就會喺呢個短劇，我同佢咧就會以一個咁嘅方式，或者就算如果真係佢平時可能佢去咗旅行啦，我去咗旅行，唔知會唔會我哋用科技咁進步嘅 live chat，或者我自己一個或者佢自己一個講唔知，但係總之我哋盡量堅持就係每個月有2條片會出咯，咁所以我哋會再去就 fine tune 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嘅支持啦。同埋我想講我哋like、comment、share 啦，subscribe 我哋嘅尼米細語嘅 channel 啦。我哋今次呢條片嘅短劇啦。咁另外就係我哋有個叫做 Buy Me a Coffee 嘅，係啦。咁我將會條嗰個 link 咧會擺咗喺個片嘅樓下，條 link 擺喺片嗰個描述欄，同埋睇下今次會唔會將嗰個嘅 QR code 咧，我會擺喺條片啲位，咁我到時會再研究下。咁希望大家支持啦，因為我哋都真係係啦，即係如果你覺得我哋嘅講嘅內容係你都覺得有啲同感嘅，或者你覺得支持我哋有兩個，我哋呢兩個人，我哋都好努力咁做，咁就支持我哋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咯，係啦，差唔多啦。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